嘉賓應該係我呢個頻道咧，即係最殺食、最性感、最靚嘅一個女嘉賓。好多謝你要咁樣讚我，多謝。因為我之前嗰啲係阿張婉婷啊、阿葉潔興啊嗰啲、阿 Minnie 曾啊，所以冇咧，咁當然係唔同比較啦。梗係啦。咁我就覺得真係好榮幸。阿 Amy 一口啊答應。咁啊，由你即係亞視到阿周定歐先請你入嘉禾，咁去拍《霸房花》，我哋開始個話題。咁但係真係令到你全港轟動咧，你認唔認為係因為阿麥當雄嗰一部《偷情寶鑑》即係玉蒲團咧？你覺得？我覺得應該係嘅，係嘛？係嘅。嗱，偷情寶鑑玉蒲團咧，呢個故事咧，即係未央生咁咧，其實就都拍過幾個版本嘅。咁有一個專拍3級片嘅導演咧，就冇同你合作過，嗰個何帆。有噶，其實有啊，佢揾過我噶，但係你冇應承。但係嗰個就太離譜啦，係要脫嘅，係要露嘅，我唔肯。咁啊，因為何帆咧。其實佢俾人個感覺嗰陣時，佢係一個好唯美，冇錯。我同佢傾過嘅。係，其實何帆咧就俾阿麥當雄早先拍咗呢個玉蒲團嘅故事，因為嗰個劇本係我寫嘅。哦，咁嗰幾個女主角咧就係于子慧啊、咩鄭艷麗啊，即係你有冇聽過？咁你寫得好咩啫？係咪？喂，唔係，係咪嗰個啊？嗰隻場係咪你寫噶？梗係阿麥當雄嘅傑作啦！我正想問，因為我亦喺呢個頻道講過咧，啜腳趾公，據講咧現場咧就係麥當傑啊、敖志軍啦，大家話因為唔係阿吳啟華嘅腳趾公嚟嘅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記唔記得係邊個嘅腳趾公？係麥當雄啊？唔係麥當雄去現場噶嘛？哦，導演就麥當傑啊嘛？麥當傑啊？攝影師就係阿敖志軍啊嘛，阿軍神啊嘛。結果好似係佢哋兩個猜贏咗嗰個，咁但係你睇劇本有冇呢一場戲㗎？有冇寫明有啲一個咁嘅場面㗎？應該好似冇㗎。去現場真係你真係太好人，現場話 Amy 嗱呢場戲就擺位係啦，擺晒位，佢想咁樣拍咁係啊。咁你就唔敢，你唔識 say 咯。咁啊係，人哋冇叫你脱，又冇叫你咩啊，啜腳趾公啫。唉，咁但係啜腳趾公嗰個想像力咧，係比脱更勁嘅，你知？其實係唔開心嘅，拍嗰陣時，即係好似要求好似佢哋好高，但係又冇佢又冇令到你嘅尺度，你話3點不露嘛，係真係啊嘛，但係佢要求到係好高，我係唔開心嘅。冇錯。呢個3點不露，我想問係邊個定嘅準則？係你一決定即係走性感路線，因為係啦，因為唔好辜負自己嘅身材，但係你就嗰個係你嘅底線嚟嘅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一露晒，佢最多咪拍1部2部玩完噶啦，就係啊，我就覺得唔好咯。所以幾聰明咁啊！但當你拍咗成5、6部都係3點不露，有冇啲製片商話嗱，葉子薇你守住我防線啊嘛，我搵啲銀彈咁掟你，當然有啦，係嘛？但係啲銀彈掟你都係堅守。嗰陣時你更加唔係堅守啦，因為嗰陣時你好多電影拍緊噶啦嘛，我做咩無謂為咗你破壞我自己嗰條線咁樣要攞你筆錢啫？我就覺得唔中意。咁啊，所以雖然你係好豪爽，我哋當傻大隻咁，但其實聰明絕頂啊，葉子薇啊，梗係唔係啦。咁啊，對手戲主要係阿吳啟華同阿徐錦江，係啦，佢兩位都係君子嚟嘅。其實佢好怕醜噶，阿徐錦江又係先，仲怕醜啊！係咯，你睇佢唔似咧，睇佢個好粗豪咁嘛。係啊，咁咧其實咧埋位，其實反而呢啲戲咧係女人係冇咁怕醜嘅，男人係尷尬啲嘅。咁啊，即係徐錦江比吳啟華更怕醜。係啊，因為徐錦江我哋識佢噶嘛，佢個把聲咧就陰聲細氣。其實佢係幾斯文嘅，真係好有風度嗰啲咧，文雅嘅文縐縐，佢又唔。